最後一鋪。日防防咁鬼辛苦。日防夜防啊！家賊難防，我知你係啱先嘅，未攞出嚟。啊！335碼，邊個？到電影已經係人剩一個就嘛，阿鬧咪先。冇啊，我剩幾個㗎。係啊，誒，嗰度好強啊！呢條鐵，嗰度揸呢條鐵好強啊！仲有啲得唔得？唔得。喂，哇！你咁我勁打。我節目開始了嗎？我開錄了嗎？哇！得。Đó là thằng vừa ăn thôi, chị với mày ăn thôi. Mẫu dưới thôi. Mẫu gì? Nhưng mà sẽ xong. Mẫu gì cái là quả lên dai đấy. Ui, ôi vậy. Mò. Cắt sang tả ngầu mà耳仔冇嘅，耳仔冇嘅。耳仔冇，你唔係啊？邊個？冬瓜係嘛？係咪冬瓜？係啊。邊個開波先？冬瓜開波。你要唔執起身啊？嚇？耳仔唔使執係嘛？唔使執啊嘛？有冇人有？冇人有。冇人有執。又翻返嚟喎。攝試我冇啲冇慘嚟。咁多嘅事。哇，做個男人嘅樣，真係冇。睇你嘅比賽咯。五仔你都打得死。好嘢啊！3年啊，好嘢。
哎呀，哎呀，輕輕鬆鬆見到第14啫。隔山打牛啊！12、13，龍仔，乜都冇。乜都難打。成堆咁樣排落去，咁樣排落去，咁樣排落去。係攣㗎你。哦，死我加料。阿林仔龍仔我有，我有，龍仔我有，我冇。我有，我叫糊，叫糊啊咁快！我執隻佬。我叫糊。哇！呢個又難估啊，咁多牌，咩牌咧？求其七仔，唔係3仔就7仔。冇可能。你想打7字嘅3，唔係3 7。膽定嘅，入錯真係要攞多個牌嘅。即係呢啲心理，呢啲心理戰啊！小心啊！得啊！冇啊！你幫我打，我亂撞喎，自殺係算數喎。撞啦撞咧，橫掂都係輸嘅啲鋪，我哋成揸牌佢，我哋贏得真係好嘢打啊！ 7仔喎。係7仔啊！好明顯啦，7仔。我以為標入，哦，嗱，有獎㗎嘛？多一個唔多，少一個唔少，成扎喺度。咩時候得啊？啊，仔， 11啊！11冇。啊，先兩隻先。入咗防住喂！哦，防住隻7，入啊，咁咪就防住咯。打到佢入。入嘅咁樣。嗰個入硬啦，㧬佢都入嘅真係。喺我後邊好難受㗎，緊防住你，逼到你入多執，逼到我咩啊？執多隻牌，等我先。獎多隻牌。我先講，入龜嘛？大話牌。黐線，講得。有得打，打呢個袋。未必係個鐵叫佢啊，先當識晒。咁未必係個鐵嘅真係。梗搏嘅，嚇？梗要搏嘅你個7。哇！喂！誒，塞埋個2仔嗰度仲好玩。喂！轉。轉。
嘅攝製。打佢，咁擺口咯你咪打，你最緊要掂一個波啫嘛，最緊要掂個波啫嘛。喎。呢個？你都要打個出打走佢㗎，你要打一磅，彈呢個箍彈翻上嚟㗎嘛，你唔使解開佢。反正你嘅出口咁無咁明顯咯，邊個幫你冇人幫你㗎嘛？使乜你講啫？是但打一個。反正你入咗個二雞先啦。冇人入耳，冇人入耳仔，冇人有耳仔。你以為啱先我揸住4條件咩？我都係弗蘭西哥嘅人啊！大把牌嘛，成揸牌呢種又八牌嘛。呢啲都係三球，我呢都係4球。想點啫你啊？點咧？係咁嘅啦，我冇球嘅。你亂嚟，我咪亂嚟。你仲打狗仔都做乜鬼？狗仔冇你份㗎。弗蘭西古咪檢埋有啲狗啊？有咩？冇咩？誒，有獎，有獎，獎都冇用啦，佢唔使死都唔打嘅喎。點解你唔打我做咩要打？ 12啦。誒啱心冇一份嚟嘅心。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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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謝你擋住佢先。哎呀哎呀！唉，係咧。三仔食咗先嚇。小心啊，唔係攞多隻佢講你。有邊隻真係咁？你覺得會唔會 P 入去啲啊？執多隻牌先同你講。啊！咁慢啊！隱藏得好深啊！呢條友。最緊要係佢入，我都話佢唔係七隻。最緊要係佢入咗個八先經典咧。得嘅，你得嘅，你睇你贏。睇我贏。3、4、5啊，好，你嘅至尊寶座。